呢個咧係睡眠面膜嚟嘅，睡眠面膜，佢係美白祛斑降皺嘅睡眠面膜啊。咁睡眠面膜啊，佢係即係話我哋塊面好多斑斑點點嘅，跟住有成日曬嘅，跟住就可以瞓覺之前嘅話就可以塗住佢，可以塗15到20分鐘，15到20分鐘。係唔係塗過嘢啊？平時攞嚟敷面膜㗎啦，你唔使洗㗎，要唔要洗㗎？唔使洗嘅嚇，唔使洗啊？唔使洗嘅睡眠面膜啊。唔使洗嘅，因為你口塗嘅話，薄塗咗。如果你對面好多斑斑點點嘅，佢咧如果好多皺皺紋紋嘅，我哋瞓咗就得㗎啦，瞓咗起床就得㗎啦，搽咗佢當潤膚乳，即係瞓過夜啦。你啲某某嘅塗埋我哋嘅斑斑點點嘅。嗱，我對唔住，因為我啱先嗰啲東西上唔到，係咪？係。嗱，我有4757蚊。嗱，我本來咧我賣59.9嘅。幾錢啊？你咁樣得我算咗59.9嘅。咁後尾咧佢講到咧講價講到39.9嘅。我咁樣好唔好？我補貼10蚊啊，19蚊係咪我補貼？我20蚊都唔使啦，我19.9咧，我上咗俾你哋啦，對唔住啦。係。得唔得啊？一盒有幾多啊？我驚住我唔夠庫存啦，因為呢個真係好多底嘅，你知唔知入邊有幾多條啊？入邊有成有我睇下100袋啊，100袋。係啊，100袋啊。邊度嚟㗎？邊袋100袋啊？係邊度嚟㗎？20蚊係咪啊？係啊。你幫我睇睇係咪補20蚊？如果你話40蚊，我咪補咗20蚊啊，等於。係啊，你哋唔好拍咁多啦。如果你哋想敷面嘅朋友仔啊，如果你哋拍得多嘅話，我唔夠膽上喎，死我一講啊啲人。如果你補嘅話，你補成，比如你補成20蚊，你補50份就成百幾蚊咯。嚇？好貴。幾多啊補？咁我喺天華哥嗰度買咗嗰個美白先食，依家啲斑點都淡咗好多，可唔可以同呢個面膜一齊用㗎？可以一齊用㗎，可以一齊用啊！一個好好嘅配合嚟嘅。其實我哋經常咧都係覺得自己斑斑點點多嘅朋友，你捨唔捨得啦？好啊！你捨唔捨得？成千蚊你要補成千。我咁樣得唔得？我唔係補，我啱先我講錯咗，我唔係補50份㗎。我啱先講話補幾份啊？嗱，我補30份啊。係。我補30份啊，30份好唔好？好。好唔好？好。嗱，咁補30份啦，50份就費事啦。嗱，我睇住個庫存啦嗱。頭先講咗50份㗎喎。因為邊度嚟㗎？冇啊，19蚊。邊度嚟㗎？19.9啊。因為咧佢邊度嚟㗎？曬佢會淡化，慢慢淡化，佢係面膜嚟嘅，佢睡眠面膜。我知啊，係邊度？早起身你自己洗面就得㗎啦。冇啊。即係呢隻嘢邊度？50份、100份，我做30份㗎咋。頭先我聽到你講50份㗎。冇啊，冇講過啊。你哋準備好未？準備好。1、2、3，上車。先大家好，或者你微微我好嗎？我幫你啦。嗱，咁佢咧有100條㗎。有100條㗎，你一晚只需要用1條就夠㗎啦，而且份量都係好多㗎。你瞓覺之前塗過，如果你話要洗嘅話，要塗面霜，你就塗個20分鐘，跟住洗咗佢，再塗你啲面霜都得。其實正常嚟講，你都可以唔使洗嘅，第日朝早起身洗面就得㗎啦。唔使㗎啦，直接等佢深入我哋嘅皮膚。係。咁佢入邊有乜嘢嚟咧？我同你講，美白祛斑抗皺緊緻睡眠面膜佢嚇，佢叫嗰個名嚇，你哋自己睇睇啦。佢仲有啲專嚟㗎，你可以。佢專嚟咧就係佢有一種改進咧，嗰個阿魯法乜嘢嘅乜啊，我唔能夠講啊。仲有咧，佢入邊有嗰個透明質酸鈉。透明質酸大家都知道㗎啦嚇，冇啊冇50份啦，呢個劉希怡你搶得到就搶得到啊，搶唔到就我搶咗1份，我搶咗1份，我話知你幾多份，反正我搶咗1份。乜嘢？可以啦，先交。咩問題啊佢哋冇檢查過係咪啊？唔係啊，因為佢哋本身呢個產品就叫美白啊，各位平時好少可咁樣叫個產品名嚇，個產品名就本身做嗰啲嘢佢咁搞。個產品名本身就叫做係美白祛斑抗皺緊緻面膜㗎嚇，所以你唔識嘅話，你唔知啦。我哋好多姐姐塊面咪成日出去曬咗嘅，曬咗塊面咪呢度有好大笪斑嘅，係啊，就會變得黃琴琴嘅塊面，你就要搽呢個。你試下就用。可以啊，小曾可以㗎。我哋晚上瞓覺嘅時候，我哋就可以㗎啦。嗰鱷魚得唔得？鱷魚肉。一陣間。得唔得啊？你哋拍完未？你哋啊？蜘蛛膠咧？蜘蛛膠啊！你睇下我而家再講嘅，我越嚟越蝕落去嘅，蝕20蚊份嘅大佬。佢補貼咗20蚊。呀！一個病拍作比啊！